又翻嚟啦！咁呢，就啱啱就拍完呢個嘅 Skywalker 上集啦，呢個都唔係第一次，第二次啦。咁呢，就啱啱就開始入咗呢個嘅咩啦？啊係啦，大家如果邊個入到呢一個地圖呢，呢個有鐵嘅地圖呢，我一定要勸佢，一定要掘。如果你冇石嘅話，自己合成。你呢，掘咗啲鐵可以燒㗎。燒完之後，你可以做鐵斧啦、鐵衫啊嘢。你鐵唔夠，可以去一啲，你可以去第二個人嘅度嚟偷嚟掘佢嗰啲噶嘛。如果人哋掘咗，咁如果佢冇整嘢嘅話，佢啲鐵咧咪一定喺佢身上嘅。如果佢有整嘢，佢一日就整到啲鐵斧、鐵劍、鐵衫嗰啲嘢啦。咁樣始終咧都係好正嘅呢個地圖。不過咧，佢唔係最正嘅地圖，最正係嗰個，我都唔知點講，第時抽到再同大家講。嗰個 Kitty 嗰個係，睇下大家睇我呢個咧，一開始咧佢係會俾大家石稿嘅，唔知點解，我都唔明點解。之前係一開始係冇嘅，我睇下有冇梅先。着衫先，冇衫着，慘豬。咦拎呢個嚟嘅拎料先。有梅啦，唔使自己掘。我而家淨係測對鞋啊！地測對鞋咧就成身都有衫着，不過我要趁而家咧先整一個木棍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我一陣想整嗰個鐵斧啊嘛，鐵斧係要三個鐵㗎啊，我記得係咯。成日自己有啲唔記得 Minecraft 嘅合成表，慘！有啲唔記得 Minecraft 嘅合成條，剩翻嗰兩個 keep 咗一個新嘅先。唔知點解佢會全北嘅，怪。哇！係咪？過嚟。無緣無故唔知點解多咗個鐵頭盔。我好中意呢個地圖嘅 bug 㗎，超 like 㗎。雖然我都唔知點解自己 like， 可能因為太正啩。明明淨係得5個，但係無端端多咗3個，即係總共變咗8個。好正，佢唔知道嗰啲鐵可以掘㗎，戇居仔。嗰邊有人，我唔過去咯。其實過去都好嘅，你唔知啊？嗰邊嘅鐵咧係好多㗎。學生仔，哇，咁正嘅！我都唔係大姐姐，好搞笑。得4個都做咩啊？做對鞋啊！求其我唔記得。大梅啊，可惡！嗰邊有梅，嗰邊唔知幾個咩嘅。中間嗰度嘅鐵咧超級多，足夠做晒成套嘅鐵裝㗎已經。唔係，係做成1、2套，係做幾套都得㗎，因為成堆啊。可以而家係6套啫，即係話
話，如果我儲咗兩個再儲咗兩個嘅話，我就可以整個鐵衫啦。即係我想搭去嗰邊。佢啲裝唔係好多啫，想過去。1、2、3、1、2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哎呀，真係唔該晒灰條佬。我諗下先，我而家淨係整咗個頭盔，之後好。笨蛋嘛！我装还这么差耶！我才会搞错。好。装好啊！不公平！不，我的装那么好，不好玩，不好玩，不好玩。我話好似個小豬啊！唔好扮好嘔心。唔想再扮，自己都覺得嘔心啊！有咳添，正在結束嘅嘢。咩皮膚？我嗰個男，喺邊啊？唔知係個怪。如果有男仔嘅皮膚係粉紅色，我嗰時同佢。如果男仔嘅我係話 Minecraft 個皮膚，男仔皮膚顏色係粉紅色嘅話，應該幾搞笑。應該好搞笑嘅。如果係嗰個地圖就好，因為嗰個地圖係超級無敵多係鐵嘅，可以整鐵。一開始你整咗鐵裝之後咧，好快就可以整件鐵衫啦，整埋鐵鞋、鐵褲啊、鐵殼盔啊。好快㗎，不過睇落唔係。呢個地圖我好中意起城堡咧。好啦，我下一集決定咧，我要設定個目標，每一集都嘅。我想整個城堡啊，因為太細啊。好眼瞓添有啲。出街20、19、18、17，踢爆張床佢，2、3、4，哎呀，係成呢個樹上面有冇？有個唔好啊！
點解冇㗎？會冇？點解會冇㗎？冇啊冇㗎，媽媽㗎，哎呀，會冇？我去邊啊？佢個方法睇落好多喎，以前冇係會唔會比我好㗎？我跌咗落去啊！我又跌咗落去啦。好啦，唔好扮醒。咁呢一集就做咁多先啦，拜拜。